不如就講下呢個惡魔詞典啦。咁惡魔詞典都係一套對白好反映到創作故事嗰個人性格嘅一套作品嚟嘅。佢應該好正常啊，應該呢條友都其實我就咁睇咧，覺得咧嗰個作者都幾年輕有為，我覺得係。我諗喺講作者之前，我哋要澄清一下，究竟惡魔詞典嘅對白係關邊一個事先啦？因為雖然話作者係知啦，但係呢套嘢係有個編劇嘅。咁個編劇個名咧就叫勁宇，雖然呢個名好熟，係啊，好似好熟啦。係啦，咁我不如讀一讀呢套嘢嘅第一句對白係點樣啦？即係扣除佢前言之後，佢第一句對白就係點解每次趕時間你都要去屙屎？用呢句笑話嚟開手，係一種非常之明智、親切嘅一個開手嚟嘅。即係完全反映到主角嘅活潑啦，同埋佢嗰種急事嘅情緒，同埋亦都好反映到個編劇嘅一啲內心嘅衝突同埋矛盾啦，或者係佢生活習慣啫。係咯，我諗冇翻啲咁上下經歷嘅人，應該寫唔出啲咁有深度嘅對白嘅。我開始唔係好明點解啲編劇咧中意玩屎尿屁嘅。我唔可以淨係得我跌落咁嘅坑入邊嘅。仲有邊個？咁都係得呢度啫。我應該冇玩過嘅。你冇玩咩啊？冇玩。我用手玩啊嘛。係咯。你係咪認真咁諗緊？我都冇用手玩。你用把口講啫。當然啦，我都唔會玩嘅，真係畫出嚟嗰個係資料嚟嘅。射個波俾佢先。咁你以編輯嘅角度，對於呢套嘢嘅對白有冇啲咩睇法咧？其實佢以編輯嘅角度睇咧，其實我覺得冇乜問題嘅。點解咧？因為嗰陣時我自己編埋自己輯噶嘛，有問題我唔會編佢出嚟噶嘛。咁你以另一個編輯嘅角度睇，其實有咩問題啊？冇啊，咪就係好似我哋今日呢個節目嘅主題咁咯，係反映咗編劇嘅性格。你都係想入我啫。你認啦。嗱，我哋喺現場可以見到一個人因為出咗啖氣，所以好興奮，好開心。東東頭先嗰啲嘢，你覺得點樣？咩邊啲啊？上一集節目唔係上一集節目，上一節節目。淫欲之場嗰度。我唔係嘅，我想講呢個再歌再舞啫，其他唔記得咗，淨係記得嗰段。喂，但係其實除咗我哋本地咧嘅，日本應該其實都係咁樣嘅話。因為翻譯嘅問題，我唔係好確切，究竟係唔係真係咁樣？但係我都可以用一個唔好用啲咩身份啦，費事惹禍上身。咁分享一下，係啦，分享一個我對日本漫畫家佢嘅對白同佢個人性格嘅一啲關係嘅分享啦。嗱，所以要事實話俾我哋聽，句子講得太長，佢會唔記得自己前面講咩。係咁，我覺得最好嘅例子就係呢個那魯陀湖人嘅作者啦，阿岸本齊史。咁有睇過呢套嘢嘅，相信都好感受到呢套嘢入面嗰種濃濃嘅兄弟之情。咁一個點樣嘅人先可以寫到套嘢充滿住咁樣嘅激情洋溢嘅兄弟感覺喺度呢？咁首先佢要有一個弟弟先啦。如果弟弟仲係孖生嘅，聽講。唔係，你啲弟弟應該都係孖生噶，應該係同一日出世噶。唔係嗰個弟弟。所以佢應該有3個細佬，4個，三個啫，佢自己唔係，就4兄弟啦。係啊，4兄弟啦。咁阿 Crab 你講緊邊個弟弟？岸本齊史嘅細佬岸本聖史咧。咁唔係小齊史。係咯，唔知大家睇漫畫嘅時候有冇留意翻啲漫畫家自己個人嘅嘢啦？如果你有留意開呢個岸本齊史，就知道佢同佢細佬嘅關係係基本上係同
佐助同鳴人係冇乜分別嘅。呢個其實佢自己都有咁講過，佢覺得佢自己係鳴人，而佢細佬係佐助。好中意病佢細佬都，其實都係㗎。其實兩個都中意病，其實兩個都好中意病。你睇下佢細佬嘅作品就知啦。啊，咁又係喎。係啦，咁佢細佬有啲咩作品咧666咯，撒旦嗰套咯。嗯，跟住有一套好似係講貼紙，跟住有啲能力咁，我唔記得咩名嗰套有。係咯。作為一對兄弟，兩個都係漫畫家，而其中一個點講啊，個成就係有少少拋離另一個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嗰種佐助同鳴門之間嘅兄弟情，同埋我追唔上你嗰種感覺，係呈現緊喺佢哋呢兩兄弟度啦。但係佢哋敵對嘅咩？本身即係講緊兩兄弟。咁鳴人同佐助其實都唔係敵對嘅，佢哋嗰種近似係耍花槍，又或者我都唔知點樣講，離離合合，耍到開戰係因為佢哋之間嘅兄弟情係真係深到去邊啊？入晒，好深好深。即係我冇咗隻右手，我用左手幫你，幫你撳住張畫紙，即係呢啲係嘛？我唔講呢啲，我唔係好明，應該要避咯。係咯，除咗岸本齊史之外，另一個，死啦，我唔記得佢叫咩名添。啊，你咁都唔記得，等我睇下先。係咪想講九寶大？九寶啊，九寶大人，大家就係記住佢啲月牙天衝同埋虛閃，唔鬼記得作者個名。係記住嗰啲精警對白。你竟然出現我唔記得嘅幻覺。呢句說話我用咗3次去講做開頭，我都講唔到。幾時產生咗？我開咗節目嘅對白嘅對白咧，頂我又講錯啦。嘅幻覺。呢個嘢其實我覺得佢看似好簡單，其實好複雜。裏邊所帶嘅呢個心理戰啊，同埋你要點樣去突破自己心理關去講呢句説話，係真係好難嘅。我覺得係，即係你首先要呃到人，首先要呃咗自己。而火車頭先就做到呃咗自己嗰部分，而我係呃唔到嘅係。我只可以用佢套作品入面嘅經典對白嚟回應翻你咯。你講乜嘢？你講乜嘢啊？其實我唔想出呢招。我覺得佢畫緊嘅時候，佢畫緊呢個跨版嘅時候，佢都想講呢句。我都唔想出呢招。係你逼我。係啊，我冇時間，我有跨版嘅。黐線！但係我覺得呢個，但係佢係後期先進化到咁樣啫嘛，係嘛？係啊，佢前期都仲係一個好似詩人咁嘅男子漢啦。佢後嚟係由詩人變咗乜嘢？變成呢個詩仙咯，係咯，即係由畫呢個山水畫變到潑墨嘅大師咁嘅程度啦。即係徐志摩變咗李白咁樣噶咯。哦，我諗比李白更高一個層次。李白都仲要寫字，佢其實唔使。佢即係咁又係喎，佢連畫都唔使畫咁滯喎，已經係。咁但係其實死神你買晒單行本，咁一次過幾廿本睇係好睇嘅喎。你其實好爽嘅，好爽啊，爽啊，係啊，即係好似以前舊嗰個節目都咁講啦，即係你一次過睇其實係好爽，睇呢個死神。哇！你用1個鐘頭都唔使時間就睇晒佢幾廿期，係好有滿足感。你係睇港漫都睇唔到咁快嘅速度啊！係，喂，港漫一定唔得，係啊。港漫真係唔得，其實。係啊，睇你睇到咩程度咯。係即係。其實睇下咩港漫嘅啫，好似老夫子之類應該冇乜問題。老夫子睇唔到，如果你1個鐘睇幾廿本單行本，唔係咯，我覺得老夫子應該都多字過死神。但係佢中間有好多重複嘅耐人尋味噶嘛。哦，唔係其實都好笑啊！我覺得呢個 One Piece 同埋死神係兩個極致嚟嘅，因為可能係少少題外話，我都唔知拉唔拉冷。就係話 One Piece 咧係一種好交叉多嘢講，然後節奏慢到飛起，慢到你係頂佢唔順。死神咧係乜交叉都唔講，但係節奏都係慢到飛起，你係頂佢唔順。我以為你覺得呢個係 Jump 嘅一個政策嚟嘅，將所有作品拖到好慢咁樣樣。呢個的而且確係 Jump 嘅政策，但係
關於呢方面我就唔講太多咯。咁 cancel 咗我嗰句，唔緊要㗎，我會俾人打。嗱，你東東講嘢梗係要保留啦。梗係啦，即係咧，如果有啲 Jump 嘅 fans 聽到咧，你即管插佢一句。冇啦。大家關於呢個話題想繼續傾嘅話，不妨去花生組度我哋一齊傾啊。即係可能有啲孫悟飯啊、孫悟空啊嗰啲 fans 咧，即係中意得呢啲都係Jump嘅 fans 噶啦。小心啲，好兇狠嘅可能。咁啊係，可能會召集呢個元氣，一紮 Jump 嘅 fans 一齊嚟圍攻。不過唔緊要，我哋呢個係公平、公正、開放嘅一個節目，我哋唔介意俾人插，因為我哋係唔會理你嘅，任得你插嘅。係啦，咁都係講翻其實One Piece 係咪應該都係一個即係又係同性嗰個作者性格係好似，因為佢以前有冇作品其實係尾田佢出咗一本短篇集嘅，係啦。咁睇過少少介紹咯，啲短篇集就係佢最初就拎投稿去，我唔肯定有冇錯啦。投稿去少年 Jump 就拎咗個獎，咁佢就好開心啦。咁但係佢就開始畫其他短篇集啦。咁但係之後就俾人 ban 咗咯。咁佢受到好大嘅打擊咧。咁開始就喺浪客劍心嗰個和月新雲嗰度做助手咯，慢慢學嘢。原來佢係和月新雲嘅助手。係啊，好得意噶。咁和月新雲人豬嗰排咧，即係唔知大家有冇睇浪客劍心啦？即係浪客劍心嗰個仇家嘅。咁其中一集出咗個炸彈出嚟，嗰個人想自爆啦。咁個炸彈上面就印咗 One Piece 嗰個海賊王嗰個嘜頭喺個炸彈上面咯，就係和月新聞賀佢可以終於推出連載啦。竟然係咁樣啊！係啊，關於呢個我就終於諗到 One Piece 同埋呢個尾田性格嘅關聯之處喺邊啦。咁尾田佢喺和月新聞嗰度做助手嘅時候咧，仲有另一個人都喺和月新聞嗰度做緊助手，但係我又唔記得咗佢叫咩名。武井雲之係啦，就係武井雲之啦。咁佢兩個咧，成立咗一個我唔記得同盟定係組織定係乜嘢啦。因為佢呢兩條友咧都好中意連身裙嘅，所以佢哋成立咗一個 One Piece 同盟啦。跟住佢哋亦都立誓，佢哋嚟緊連載嘅作品一定要同連身裙有關。咁One Piece 就好明顯啦，直情成套嘢嘅名就改咗做 One Piece 啦。咁哇勁喎呢個！咁武井雲之佢點樣實踐佢嘅諾言咧？佢就喺《通靈王》入面，女主角最常着嘅係乜嘢衫咧？連身裙，冇錯啦。哇呢個正！咁呢個係尾田贏嘅，呢個作品名係佢串啲喎，做咗咁多年，即係可以見識到佢兩個對連身裙嘅愛究竟有幾深厚啦。同埋佢哋對於呢個男子漢之間嘅承諾係幾咁去重視嘅。係令我諗起呢個牛姐鋼鍊裏邊，一定要改迷你裙。即係如果係驗之煉金術師，我唔記得叫咩名啦。佢話我做咗總統，一定要所有人都着連迷你裙。我覺得係一樣。係馬斯丹，我覺得完全係一樣嘅。呢啲就係日本男人嘅道義啦。我完全係，我覺得所以監獄學員佢哋先咁重視嗰個咩字我唔記得咗。咩濕身 T 係啊，係啊，濕身 T 恤，類似大作戰啦，唔好記得。係嗰啲唔怪之，即係其實你突然間就會發現，其實呢個係一個日本嘅文化嚟。即係你好多作品裏邊咧，都會有啲重視大家男人嘅承諾，係關係一啲關於鹹濕嘢。同伴之間有一種共同嘅信念嘅時候，你就可以創造到奇蹟出嚟。原來佢哋係慣咗係用一啲我嗰個姑姐叫佢做鹹濕咁樣嘅嘢嚟做一個承諾，然後好熱血咁去實行呢個承諾。我諗呢樣就係蘇東坡嗰個故事嘅，知唔知我講緊邊一個故事？我唔知。蘇東坡同一個和尚傾偈，跟住佢話望住個和尚，覺得個和尚似嚿屎，跟住個和尚就話：你心入面諗啲乜嘢，你咪望到啲乜嘢咯。你唔應該解釋呢個故事。個和尚有鋪排嘅，個和尚同蘇東坡，我覺得你好似一個佛。跟住先講句，阿蟹根本就係做一個和尚做嘅嘢。你諗緊咩？你根本覺得人哋似咩咯？哇！真係好過分，我覺得。頭先我哋講到去邊？
我哋嚟個節目尾聲嘅其實。啊，節目尾聲。咁不如講一講，因為我哋而家已經做到第3個第一集啦。第三個我哋嘅話題好似都有啲冇靈感嘅關係。咁如果有啲咩人想我哋傾啲咩嘢嘅話，不妨提議個題目俾我哋。即係例如你想東東講啲鹹濕嘢嘅，係啦，可以即管開個題目就係一諗就諗到鹹濕嘢。唔係我突然間諗起東東講鹹濕嘢好有噱頭咁解啫。係咯，大家即係透過呢幾次節目都感受到點解阿 Long 佢個罪孽係乜嘢啦。呢個咁嘅原罪你係塞俾我嘅係，即係有啲人以為個節目係做東東嘅時候，太天真。根本連東東都以為佢自己俾人做，但係唔知點解間你幾無啦啦時出現我哋做東東嘅話？你幾時出現我俾人圍嘅幻覺？黐線，明明個節目好好噶嘛，呢句好好用嘅，會變成節目嘅名言呢個係。呢個好出色嘅對白，可以成日拎嚟用。哇係喎，咁我哋有冇下集預告啊？冇啦，我哋每一集都新噶嘛，咩啊？每一個節目都係新噶嘛。就係諗唔到下集講咩先向觀眾求助啫嘛。啊，你又啱喎，係喎。好啦，咁我哋節目去到呢度，好大家拜拜。拜拜。拜拜。係。